喂，邊個？幫我焊咗個柄佢。老細唔好玩啦，我冇學過燒焊過。喂，咁你焊啦。我都唔識喎。喂，咁你焊咗佢啦。唔好望我，我都唔識㗎。呢家嘢要學過先搞得㗎。使乜學啊？攞部焊機我自己嚟。喂，你咪亂嚟喎！你知唔知個桶裝咩㗎？裝油嘅，幫走晒㗎啦。唉，食飯先啦，呢啲留翻俾燒焊佬做好過啦。走啦走啦，等得嚟我都搞掂咗啦。喂，乜咁啊嘛？講緊咩先啊？老細上 DIY 個垃圾桶，話喺個人桶度焊個手柄。吓？唔係啊嘛？佢有冇安全意識㗎？燒焊一定要學過，有經驗同埋做足安全措施先得㗎。個桶裝過易燃嘅油，就算泵走，但仲會殘留咗啲喺桶入邊。燒焊會產生高熱，將殘餘嘅易燃物質霧化，形成易燃易爆嘅氣體，充斥響桶入邊。一旦易燃武器受熱，就會燒着爆炸㗎。咁咪死得人！係啊，快啲叫停佢啦！唔好再燒啊！危險啊！燒焊前要做好風險評估，制定同執行適當嘅安全預防措施。裝過易燃物料嘅桶喺做會產生熱力嘅工作前，要徹底清洗乾淨。燒焊時要穿着合適嘅防護衣物，工作場所亦要提供足夠通風設備。仲要好似我咁經過訓練，攞到相關資格，而且有豐富經驗嘅人做燒焊先得㗎。